呢條片係講述我喺厄瓜多爾嘅基多要離開啦，去下一個城市叫奧塔瓦魯，坐咗2個鐘頭巴士。我喺巴士站竟然俾一個女人，我完全冇理佢，突然間走埋嚟想強吻我。咁啊，你繼續喺呢條片都會見到我好多唔同嘅互動啦，見到唔同嘅街邊嘅食物啦。喺個市場嗰度買我嘅晚餐嘅時，都唔知點搞，好難入手。再跟住我繼續會介紹我喺奧塔瓦魯個 Airbnb 係點樣，都仔細介紹嘅。都短嘅，你慢慢欣賞啦。拜拜。開始錄影啦。咁呢個咧，呢個朋友好友善啊。佢雖然睇下先啊，佢雖然唔識講西班牙話，但係佢都同我揮下手，咁啊好開心啦！而家啦，就呢度啲人好友善㗎。呢度嚟到呢個巴士站啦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巴士站其實就各處鄉村各處例，有啲可以喺網上買咯，有啲係唔可以咯。嚟到又要俾稅啦，行李又要俾錢啦，語言又不通啦。跟住個站咪大到無論啦，所以咧往往好多時喺呢啲位置係出錯嘅，因為尤其是你攞嘅資料啦嚇幾好啊！呢度人同我 Hola，OK，Hola，咁啊喺度上，咁喺呢度啲人好好㗎，非常之好咁啊，仲有 Thank you，OK，Thank you，非常之開心啊！佢見到我咧，佢哋好明顯知道我咧喺度拍緊嘢咧，Bien, gracias. 咁啊，it is a YouTube channel. YouTube channel. You say something? Yeah. Saludos desde Ecuador. Okay. Bendiciones. Just a minute. You can say something here. Saludos desde Ecuador, desde aquí del terminal de Carcelén. Bienvenido a Ecuador y disfrute. Thank you. I don't understand. Yeah. 咁啊。佢哋非常好啊！咁啊，其實最主要我想開個咪咧，係講下搭長途巴士嘅經歷啦，遇到好多唔同嘅情況啦。不過但係佢哋非常之友善啊，啲人個個望住我喺度笑。剛剛嚟到呢個城市叫做奧塔瓦魯，奧塔瓦魯係距離喺厄瓜多厄瓜多嘅首都 Quito 中文叫基多啦。搭咗2個鐘頭嘅巴士嚟到呢度，都好暢順喎。整體唔係我預計當中咁困難。嗱，呢度有一啲特別啦，喺鏡頭入邊其實唔係咁容易睇得明啊。嗱，呢度就有啲僭建嘅東西啦，呢度好 raw 啊！呢個位置連批檔都未做。睇下先啊，轉一個圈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度有熱水爐，我就喺呢個窿入嚟。呢個窿入邊嗰邊裝修緊唔講咁多啦。咁啊，睇下呢度有張藍藍地嘅凳啦，有少少植物啦。OK， 就睇下個街嗱，我未入去嘅，其實講真，未仔細睇。嗰邊就係條大街。咁其實厄瓜多咧，呢個國家本身都陌生啦，對好多人嚟講。咁更何況呢個奧塔瓦魯呢個城市就仲更加陌生。咁一路喺巴士站行過嚟啦，行咗10分鐘到，有啲特別嘅個市容。因為呢度啲人啦，佢哋着咗好多民族服裝啊，即係民族服裝，即係等於我哋啲人着旗袍啊，嗰啲女性即係60年代着嗰啲衫咁樣類似啊。OK， 好大㗎呢間屋，不過我唔記得呢度幾多錢。不過我喺個字幕嗰度補翻俾大家睇，就我覺得好特別咯 ，OK 咯，大咯。起碼人哋認真經營，
我真係見過啲房啊！我真係好深刻印象喺摩洛哥，間屋咁大嘅，我成日形容嗰啲咧家徒四壁。呢度有幅畫啦，係咪？有茶幾啦，嗰啲全部冇嘅，有鏡啦，又掛衫嘅嘢啦。我見過啲屋係乜都冇噶，我真係唔係講笑。嗱，呢度有地氈啦，睇唔睇到？有窗簾啦，有櫃啦。我再講多一次，我真係見過啲屋係乜都冇，我真係唔係講笑。俾兩張床你，好似露營咁啊！好，睇下呢個廁所點先。啊，廁所都好舒服喎。嗱，OK，有一啲屋咧，好明顯睇到個戶主好孤寒㗎。呢度有246卷廁紙，睇唔睇到？6卷廁紙，有毛巾。我真係見到好多 Airbnb 俾1卷廁紙你嘅啫。嗱，我覺得有啲畫啦，唔錯啦。OK，睇下個廳幾大，開咗啲燈先。個廳幾大？睇下天花板。呢啲屋嘅本身結構都唔知咩結構嚟啦。嗱，我覺得呢個爐係真嘅，我亦覺得呢啲樓咧係一啲舊屋翻新嘅。我想話俾你聽，其實出嚟旅遊咧住 Airbnb 真係一個樂趣嚟嘅。唉，下低你睇下，有啲屋有個爐啦。嗱，好明顯呢啲咁嘅地方咧係一啲好舊式100幾廿年前嘅設計嚟嘅。今晚睇下去邊度煮飯食先。嗱，呢度我可以練瑜伽，介紹到瑜伽啦。基本上啊，呢度有幅畫喎。基本上我覺得間屋夠大已經好舒服啦。我呢度有俾佢有幾多分咧？我俾佢有合格啦，60分嘅起碼呢間屋。用個價錢去睇，地點去睇，城市去睇，唔錯。收貨，介紹到而家，拜拜。睇下4、5蚊一餐飯好唔好食先？原本諗住今日去街市嗰邊買餸啊，不過經過見到啦，好吸引。幅相就好吸引，食物就唔知吸唔吸引啦。呢度專科係賣魚啊，係嘛？哇！睇下得唔得先？都唔知咩魚嚟嘅。都好味喎，不過唔夠熱啊。拍攝個角度唔係好掂啊，發覺我都唔知點樣控制，咁樣睇唔遠啲。可以當一餐啦，原來我以為得個 soup， 我以為係代表一個 soup 啊。It's good。哇，好味啊！我食咗喎。Cucaracha. 好。Cucaracha. Hola. Hello. Hola. Hola. Thank you. Gracias. Oh, baby. Yeah. Where you from? Hong Kong.啱啱喺呢度咧買咗2個麵包，就係呢啲麵包啦，2毫紙美金一個，係咁啊！唉，好難影啊！俾大家睇下呢度啲麵包先，啲麵包就係咁啦。而家嚟到呢一啲街市區啦，都唔知點樣入手喎，買嘢真係入咗唔知點樣入手喎。
呢度就係賣牛肉，點搞啊？好啦，我都唔知點入手。點樣入？呢度好怪啊！呢度我都未掌握到呢個鏡頭點啊，又影到我，影唔到啲嘢。咁啊，真係好多嘢買啊，都唔知點買啊。咁啦，轉個另一邊俾大家睇下先。啊！呢度好奇怪喎，呢度地下有嘢賣啦。而家已經差唔多6點幾啦。啲雞咧又唔雪嘅喎，啲雞。哇！啲哭死我，啲雞又唔雪嘅喎。唉。佢見到我係咁笑啦，啊！你係咁笑啊兩個，一見到我都係咁笑喎，佢哋啊！喂，點解你唔喺面啊？Say something to my channel，OK？好啦，好，我哋唔講就算啦。呢個15歲呢個，一見到我啦，入嚟笑到而家。好啦，拜拜啦。